身處街景，健康又一城 ，The Grand City 街景康城。我係朱永東嘅高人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就係我哋嘅街景康城單位。我哋 channel 入邊嘅話咧，拆解一手、二手同埋我哋嘅租盤三個維度拆解呢個樓盤值唔值得大家研究？一手同二手嘅價錢又差幾多？我哋嘅租盤又可以係幾多錢可以租落嚟？今日加推嘅單位係8座，我哋嘅89平方到我哋118平方米，香港人最認可嘅一個港式開發商做嘅樓盤單位，小區自帶我哋5星級會所，配套設施一應俱全，永東巴士就喺樓下，班次亦都非常之密，裝修標準係成個片區嘅天花板。樓盤想當年個價格去到21200，而家只需要係12800起步價，15000、16000嘅均價，屬於係天花板。所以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去睇一睇佢值唔值呢口價。OK， 我哋港人最中意嘅會所啦。其實大家見到一樣嘢嘅咧，我哋呢邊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鍛鍊嘅一個鍛鍊場啦、健身室啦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咧，私教如果係需要嘅一個想要係 keep fit 自己嘅身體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請我哋嘅私教1對1咁樣去調整我哋嘅身材啦。全部啲空間啊，同埋都係比較標準化，因為佢係一個叫做係品牌。咁啊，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私教室啦。咁呢一排咧，大家見到咧，呢度全部都係我哋嘅一個會所入邊嘅設施嚟㗎。譬如我哋跑步機啊，下邊室內嘅恆溫泳池啦，中意游水嘅、中意健身嘅、普拉提嘅，都係有一定嘅設施俾到大家㗎。啊，亦都係有相應嘅一個業主過嚟呢邊去直接去體驗啦。係啦，呢一排全部都係最新型嘅一個健身器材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前邊呢個位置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叫做係瑜伽室啦。大家見到一樣嘢，成個瑜伽入邊嘅話咧，大家喺度做普拉提。到位化嘅一個拉伸自己嘅筋絡都係有晒喺度㗎。OK， 呢個就係成個我哋嘅會所啲配套啦。呢個單位入邊係118方，1269尺，整個空間入邊嘅話咧，1、2、3同埋我哋4部，一共係3.6米嘅一個正寬嚟㗎單位。咁咧，我感受一下，坐喺呢度，你睇翻下個電視機嘅位，咁其實呢個距離咧係比較舒適㗎，用呢個酒櫃咁樣都好搭下。呢個圓台加埋去翻呢個位置咧，呢個冰櫃位咧係 total 只可以放一個單門冰櫃，放唔到雙門。L 型嘅一個叫做係廚房位，方太嘅抽油煙機，呢啲所見到全部交嘅標準，同埋歐派嘅櫥櫃。呢個陽台咧俾我哋放洗衣機同埋晾衣服。咁啊呢個位咧亦都係做得比較到位嘅，我認可嘅就係放我哋嘅咖啡機同埋烤爐就 OK 嘅啦。OK， 咁啊嚟睇翻我哋嘅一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大家見到咧，同樣嘅，我入翻去呢個位置，咁啊，同樣呢個位咧，其實都係一笪地啊，咁啊，我哋叫做係都係差咁少少。OK， 入到嚟呢邊，我哋嘅一個縮細版嘅主人房，咁啊，呢個位全部都係我哋嘅櫃位，仲有咧雙台位都俾到你呢邊喎，有埋我哋呢個位置嘅一個書台位。咁呢邊個闊度咧係1部、2部、3部，係有3.1嘅闊度嘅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嘅話咧，都係叫做係比較 very good 嘅。即係個空間啊，叫客房嚟講 ，OK， 過翻嚟呢邊可以做一個叫做係書房，因為個空間咁其實你見到一樣嘢，小朋友房又差唔多嘅，但係咧你話做一個大人房嘅話咧就差咁少少 ，OK， 再去翻我哋主人房重頭戲啊，呢個真係有獨立嘅衣帽間，入到嚟呢邊係啦，獨立衣帽間、雙台，仲有我哋嘅一個衣櫃，仲喺呢度仲一排非常之長嘅衣櫃，全部俾你放靚衫。OK， 你睇睇呢個主人房個洗手間啊，個進深係幾闊落，可想而知118平方能夠做到呢個咁嘅空間咧，係好罕見嘅。第二樣嘢，個設計師咧都唔知係咪參照咗澳門總統套房嗰種 feel， 過到嚟呢邊做一個參照，放開落嚟我哋單位入邊，可想而知個單位個主人房有幾大咧？呢個咧個空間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用腳去試一試下。我哋一共1部、2部、3部、4部。我哋標尺係標4.3米，係比我哋嘅廳仲要大嘅，所以單位入邊118平方可以做到咁大個廳，3邊落床。如果一手喺118平方都睇唔啱，我哋仲有二手俾大家參考。OK， 嚟到我哋105平方嘅單位入邊，1100尺單位，大家感受一下，成個單位入邊我整個空間咧係去到係我哋嘅3.6米，90公分左右一部係2、3、4部就完全係咁嘅空間感。咁咧，而家見到呢個背頭咧係電視背頭都係膠嘅標準嚟㗎。呢個就係我哋飯廳位置，
咁其實一個圓桌或者一個長方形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可能擺唔到雙門冰櫃，可以擺到個單門嘅冰櫃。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，你見到抽油煙機、爐灶同埋燒爐碗櫃3件套全部送俾你。呢個位置可以俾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做一個烤麵包、咖啡機，係做一個咁嘅細嘅灶台仔嘅。洗手間咧，全部都係呢個膠標啦。咁啊，空間感咧，其實你睇翻感受一下個空間感咧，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覺得就會比較細少少嘅。我哋嘅客房呢個正心咧，應該係去到2.8米個闊度，1、2、3個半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咧係可以俾我哋放一個雙台啦，係啦。整個膠標咧係有我哋嘅長布嘅。OK， 咁啊單位呢邊嘅話咧，基本上你放完雙台，整體嚟講咧1.5米床，呢邊就可以俾我哋放一放嗰個叫做衣櫃位置啦。咁啊，可能單邊落床就可以做唔到雙邊落床啦。咁啊，單位個另一個客房咧，過翻嚟呢邊嘅話咧，大家感受下空間。咁啊，其實都係放一床，就算放埋個衣櫃就基本上冇噶啦。呢個房係最細嘅。OK， 睇翻主人房，整個主人房同我哋嘅廳有咁上下大，3.5米嘅正寬。咁我哋喺呢邊可以放我哋嘅好大嘅雙台啦。呢個位置整一個雙嘅櫃位。再去翻嚟個套房，嗰個好在咧，風水咧喺呢個位置又唔會對住個床喎。獨立出嚟嘅洗手，咁啊獨立出嚟嘅去洗手間，呢個咧就係一定要點個讚啦。咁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咧，呢個位嚇。有一個1件回家，1件咧就離開嘅。咁咧，而家我哋係着緊燈嘅，我哋1件離開，撳一下華為嘅智能系統就全部關燈㗎啦。撳1件就全部開晒燈㗎啦。今日咧，我哋睇一睇個23年收樓嘅單位，啱完中間收樓嘅。咁咧，呢個單位入邊嘅話咧，係去到我哋嘅樓層9樓啦。我哋個單位入到嚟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呢全部都係新嘅，全都未用過㗎。而家呢邊嘅話咧，就係佢同我哋一齊住，所以單位入邊嘅咧就攞出嚟賣啦。咁大家見到咧就全新嘅，佢當年買翻嚟嘅話咧，去到180幾萬。咁而家個單位大家見到咧兩邊通嘅，呢邊咧就做我哋嘅叫做係大廳、客廳，係啦，採光都唔錯嘅。大家見到睇翻出嚟，陽台望翻出嚟呢一個位置咧係非常之開揚嘅嚇，望翻出嚟成個叫做係之前面全部望晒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啊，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對面就珠海啦，一條馬路之隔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呢邊個單位入邊嘅話咧，其實整體嘅一個叫做係採光度啦，同埋佢個寬闊度啦，都係非常之到位嘅。咁仲有大家見到咧，呢個位置有個陽台，可以喺呢度咧俾我哋放呢個叫做係洗衣機攞晾衣服嘅。咁啊，呢邊個位置咧係客房，大家都見到個空間其實都唔算細，整體個客房空間啊各方面啊其實都 OK 嘅，窗台全層送。咁咧，之前佢哋買翻嚟嘅話咧，大家都係呢種個標準啦，係啦，你所見到而家都係咁個標準啦。咁啊，同我哋嘅新同舊咧都有少少差別，係啦。之前嘅設計理念，同埋而家呢度咧個空間咧，確實嚟講嘅話咧，佢會係感覺上咧個窗頭位用埋個情況底下咧，會大翻啲嘅整體感覺。採光度都好好。咁主人房都係嘅。咁啊，主人房咧，佢呢邊嘅話咧係有我哋嘅櫃啦，呢啲櫃 L 型嘅櫃全部做晒俾大家㗎啦。呢度都係我哋嘅一個叫做交流標準。我哋嘅呢個位置出翻嚟，呢個位置坐嘅位置咧，下邊做收納，整體個空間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業主佢之前180幾萬買翻嚟，而家只需要138萬就係賣翻出嚟嘅二手單位。咁大家覺得全新未住過嘅準二手房咧，你覺得認可嘅情況底下咧，都可以參考新同舊對一個對比參考，邊個更加適合多少少。OK， 今日睇一睇呢個單位嘅租盤咧係3100蚊，雖然裝修舊少少，但係咧佢嘅價錢升過平。如果正常要好啲嘅裝修咧，可能價錢方面咧就要去到係4500蚊或者5000蚊左右嘅裝修就好靚啦。呢啲單位入邊嘅話咧，佢係比較粗少少嘅裝修啦，咁啊有埋個陽西陽台啊，各方面可以俾我哋放洗衣機。咁啊呢啲嘢全部都係之前裝嘅時候咧，佢唔可能唔花太多錢，因為知道係出租啊嘛，所以佢個裝修標準咧就比較細啲，因為之前個單位邊係無坯嘅單位，飯廳位、客廳位加個係可以嘅。如果大家咧係將個傢俬呢啲唔靚傢俬清開佢嘅話咧係 OK 嘅。咁望翻出嚟咧係好開揚，成個叫做係景觀嚟講嘅話咧係好開揚㗎。對面就珠海，
係珠海嘅位置。咁呢度係佢個別墅區，整個叫做係開揚度咧好舒適嘅。咁啊單位入邊嘅話咧就係118平方米，成個小區按照翻佢4房嚟講最平啦3100。咁啊如果係大家覺得空間要大嘅話咧，呢個房間咁啊空間要大或者係房多嘅話咧，呢個單位性價比高啦。OK， 咁啊呢啲位咧就可能長者啊需要攞坐廁啦，可能差咁少少。咁啊呢個亦都係客房啦，睇睇啲客房空間咁啊，基本上都係一張床。咁啊主人房都係會有個櫃。咁啊整體嚟講嘅話咧，佢呢邊嘅話咧就呢度有坐廁咯，主人房套房會有坐廁。所以佢呢個單位入邊嘅話咧就勝在佢又平，但係一樣嘢嘅話咧，如果係大家係想要靚啲嘅，我哋都有㗎，4000零蚊左右嘅一個4房單位。咁啊，我哋到時呢邊嘅話咧，可以都大家需要嘅話都係 PM 翻我哋呢邊，我哋可以根據你嘅需求，再一一為你去配置你想要嘅單位。嗱，我哋呢邊個就係我哋嘅香港永東巴士嘅一個站點啦。喺呢個位置，大家見到一樣嘢嘅話咧，直接喺度上車啦，買票上車。咁我哋每天有6班車直接去翻香港㗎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，無論係荃灣啦、太子啦，都係有我哋嘅個直接喺度可以直接上車㗎啦。OK。你見到一樣嘢，正風魚啊，呢啲全部都係粵菜嚟㗎。咁啊，同埋 App 記啦，咁啊。都係喺樓下慢慢啲配套咧都會完善翻起身㗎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行遠啲，會有我哋嘅三毛啦，或者碧落城啦，包括我哋叫做係有月色啲百貨啦，都係幾分鐘嘅路程。以我哋呢度為中心啊，幾分鐘就會到我哋各大商場 shopping mall 㗎啦。咁啊，去翻我哋嘅一個前邊，你見到一樣嘢咧，都係有我哋嘅一個買我哋嘅滷味嘅地方啦，即係滷水啊，同埋喺餐廳啊。包括前邊呢啲位咧，喺便利店啊、京東啊都有晒噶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呢一期咧，就係我哋第4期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對面呢個棚架位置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對面呢個位置，見到咧，亦都有我哋硬牙樂口腔啦、整牙齒嘅地方啦，都已經係砌晒噶啦。咁我哋呢邊嗰個叫做咧，前邊咧會見到有我哋錢大媽噶，錢大媽包括我哋嘅新鮮超市。咁啊，落樓其實就會有我哋嘅一個配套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公交巴士站，係啦，唔單止有永東巴士，亦都有公交巴士站。呢度就會所啦，會所就係我哋一直都用緊嘅地方咯，係啦。仲有大家見到咧，我哋嘅一個叫做係前邊就有我哋嘅一個電影院啦，電影院嘅地方前邊呢個位係啦，電影院。同埋我哋打桌球嘅地方啦，都係呢個位置嘅桌球。咁啊，呢條街就會旺啲。嗱，呢個位落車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永東巴士喺香港翻嚟落車點啦。喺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係落車點。咁啊，錢大媽對面啦，對面就錢大媽，係啦，就喺對面馬路嘅啫。咁啊，呢啲配套咧見得到嘅，前面亦都有生鮮超市嘅。你行過少少咧，就會有生鮮超市，呢啲超市全部都係代替咗，即係類似買餸啊，同啲錢大媽嗰種小型嘅街市一樣，係啦。咁啊，對面呢啲見得到嘅一個叫做係商業配套啊，係有晒噶啦。無論係餐館啊，或者係我哋嘅一個買餸嘅地方啊，都已經俱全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斜對面嘅話咧，亦都會見到咧，呢度有一間我哋嘅診所啦，係我哋嘅叫做係直接係診所。喺呢邊嘅中醫同埋外科啦，都可以喺度調理嘅。咁我哋嚟到節目最後嘅話咧，就總結一下我哋單位。其實而家做緊 promo 嘅咧，最平嘅話咧，就去到係12800蚊1平方米嗰個我哋嘅珍稀園。咁單位入邊係屬於清水樓狀態嘅。咁啊，單位入邊位有高層27樓啊，呢個118平方啊，都係冇問題。咁啊，去到我哋呢一個珍貴園嗰邊嘅話咧，大家見到咧平嗰隻咧就去到係3樓嘅一個89平方啦，圍到14700 1平方米包括裝修，即係類似我哋而家個交易標準啦。咁啊，再去到一個就係我哋嘅一個105方嘅一個叫做14600嘅單位嘅 L 層，攞呢一個8座嘅15樓嘅單位89平方嘅單位去計，總價178萬，折完之後咧圍到146萬，首期款 around 係22萬嘅，每個月按照翻佢124萬嘅貸款咧，每個月月供5200，118平方嘅一個5樓做 promo 嘅單位啦，咁啊折完之後179萬，咁啊我哋首期款咧 around 係去到係27萬。每個月按照翻佢月供係去到6400，
咁啊兩個單位去比翻嘅話咧，就話係睇翻大家個需求點啦。咁咧呢個就係一手嘅一個大概情況。咁我哋去到二手方面嘅話咧，大家都見到咧，其實平啲去到舊嗰啲10幾年樓嗰啲，去到9000幾、8000幾都有。咁我哋新啲嗰啲去到1萬到11200咁樣嘅幅度。新樓宇同舊樓宇 around 相差咁差唔多係按照翻12000蚊去計，同埋16000蚊去計，係去到係接近係4000蚊一平方米。如果大家覺得唔想煩慳時間嘅，咁啊揀翻一手發展商幫你裝埋收，呢個係好直觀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我想平嘅，要有自己 design 同埋自己嘅一個叫做感覺嘅，你用最平嘅價錢買入個單位，咁咧再按照翻你想要嗰種風格去 design 裝修。無論一手樓、二手樓，到時過嚟睇完樓宇之後，會幫你攞到最平嘅一個係最優惠嘅價錢，員工關係價各方面，咁可能要過到嚟呢邊1對1咁樣去幫你去申請。第二 part 就係話二手樓宇，我哋會睇啱邊個單位之後，我亦都會係全力以赴幫你去劈業主價錢，去攞到最低嘅價錢，喺你個度入邊攞到最低嘅價錢，去幫你去爭取優惠。OK， 到最後一樣嘢，如果大家對我哋嘅樓宇買賣各方面係唔清楚嘅，想體驗生活啱唔啱自己嘅，記得可以揾我哋租盤啦，3000零蚊到4000零蚊 around 呢個幅度，咁啊我哋都可以為大家提供相對應嘅一個服務。OK， 咁有咩嘅話咧，記得評論區留言，我俾個 like 我哋轉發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。咁我哋下一期節目再見，See you。